今日想同大家咧講下呢個細路仔喺社交媒體上面嘅肖像權嘅一個問題。咁眾所周知啦，大家都唔難見到，當你去瀏覽一啲嘅社交媒體嘅時候，都唔難見到一啲家長好鍾意將細路仔嘅樣、相啊、video 啊，總之係細路仔嘅 content 啦。有啲家長甚至係唔出樣，其實大部分都唔出樣。你可以求其喺抖音 search 小孩子吃飯、小孩子睡覺或者小孩子咁樣，你都會見到好多關於細路仔嘅一啲影片啦。咁我亦都真係見唔少。咁亦都呢一啲人嘅流量都係好大，即係好多人 follow 佢嘅。而佢哋最終咧都會做同一樣嘢，嗰樣嘢就係賣貨、賣奶粉、賣尿片、賣咩營養品、細路仔食嘅嘢咁樣。先唔好講你賣唔賣貨，就算哪怕你話我唔係，我淨係想開心 share， 冇人。當你個心係真正為咗你細路仔好嘅時候，你會將你自己細路仔嘅所有嘅私人擺上網嘅，甚至係一啲嘅醜態。可能我哋大人見到細路仔，可能大家都話好得意，佢喊得好得意，即係將佢喊啊、搲爛晒塊面啊、嘈交啊嘅一啲嘅 video 係擺晒上網。試問你用一個成年人嘅角度，你點會想人哋擺一啲你自己嘅醜態上去啊？係咪啊？其實大陸咧就有呢一個法例嘅，第幾條就唔記得啦，大家可以上網 search 啦，或者我間放喺個 post 下邊嗰啲個 description box 嗰度啦嚇，咁大家都可以讀下嘅。咁即係總之咧，當你咧對呢一個肖像權嘅嗰個人咧造成一啲形象上面嘅損害啊，一啲嘅污損嘅時候咧，咁就係犯咗法噶啦。仲有一點咧就係好重要嘅，就係未經呢個肖像權人嘅允許咧，你係唔可能將佢嘅任何相啊或者片啊去 post 上網嘅。咁問題就嚟啦，你覺得啲 BB 1-2歲甚至1歲樓下嘅 BB， 佢聽得明你講咩嘛？佢聽得明咩叫肖像權嘛？佢究竟知唔知，有冇充分了解，如果呢一刻佢自己嘅相、佢自己樣擺上網嘅時候，會有啲咩後果嘛？甚至你唔使講到咁遠啊，即係等佢大個嗰陣，佢願唔願意將呢啲相繼續流傳喺呢個網絡上邊？甚至乎你係有啲你唔難見到，而家即刻你去抖音上面 search 係咯，咁你會見到一啲好多片啊，細路仔片嘅樓下嘅留言係講得幾難聽啊！有啲人話佢係前世肯定係貧民窟出嚟嘅，咁所以佢先食飯食到咁香，食得咁多嘢。即係諸如此類啲陰陽怪氣嘅一啲嘅評語，你覺得細路仔如果知道有人咁樣評論緊佢嘅時候，佢願唔願意啊？佢想唔想先？佢鍾唔鍾意先？首先你作為一個家長，你點會想你嘅細路仔擺上網之後受大眾即係佢所批評批判嘅啫？即係我覺得一個正常嘅家長佢就唔會咁樣做咯。所以我睇到之後，即係睇到啊，佢哋呢啲咁嘅行為，我覺得係好唔理解。而且我覺得咧，隨住 AI 發展，我覺得最需要保護就係呢一班細路仔。佢哋唔知自己做緊啲乜嘢嘅，即係你會覺得有啲唔係啊，佢好開心咁喺個片嗰度嘻嘻哈哈對住個 camera 喺度笑。但問題係佢唔知嗰件事情嘅本質啊嘛，佢唔知嗰件事，佢就知道佢爹哋媽咪可能拍個片，upload 上去，爹哋媽咪佢笑嘅，我笑嘅話，或者我做呢一樣嘢，我爹哋媽咪就好開心噶啦，或者甚至佢會俾獎勵我嘅 whatever， 我唔知，即係總之我做呢樣嘢，佢就係覺得開心，佢唔知個後果，佢唔知事情可以去到幾嚴重。隨住 AI 發展，但係啲人可以非法咁樣用啲 AI 提取咗你塊面 ，OK，cut 咗你塊面，其實而家都做到好簡單。我但係可以求其上網揾個細路仔嘅 face 個面咁樣，我嘅 cut 咗出嚟，然後我中意用佢個樣做乜嘢都得，真係做乜嘢都得。講難聽啲，我放上 Pornhub， 我將個樣 key 上去，然後我嚟做我一個 AI porn 嘅一個題材 ，one of the faces 得㗎？點解唔得啫？點解唔得啊？我放上dark web、deep web， 冇人管制添，仲好啦，係咪啊？即係點解你諗唔到呢一步咧？即係你覺得網絡世界真係咁安全，係咪啊？
能話哦咁你都照樣拍片啦，你而家都照樣拍片啦，咁我有咩所謂啫？我大個啦嘛，我有腦噶嘛，係咪啊？我已經知道我自己需要承擔啲乜嘢嘅後果，但係細路仔佢知道啲乜嘢，唔好同我講你係開心 share， 係咪啊？你開心 share， 你 share 俾親近嘅人都可以開心 share， 你點解要 share 俾一啲唔識嘅人？網上乜嘢千奇百怪嘅人都有嘅，都可以你 access 到你個仔女嘅樣嘅，可以用你段片去做乜嘢都得嘅，去意淫又好，乜嘢都好。唔得咩？點解唔得啫？今日仲誇張啊！俾我睇到有一個係你話平時影下細路仔食下飯啊 ，OK， 佢自己好中意食嘅嘢啊 ，OK， 嗰啲我唔講啦嚇。雖然嗰啲都唔好得去邊，但係咧，我今日見到咧係有一個咧細路仔咧係俾佢爹哋媽咪咧係咗喺個座位嗰度，set 咗喺 camera 面前啦，之後食一啲佢唔中意食嘅嘢。你睇得出㗎嘛？呢個細路仔其實最容易睇㗎啦。你莫講話大人啦，大人你食一啲唔中意嘅食物嘅時候，你都難以去咽吞啦，係咪啊？一個細路仔坐喺面前，佢將咁大個嗰啲南瓜食晒落肚。首先南瓜係會脹氣㗎嘛，係咪啊？同埋冇人想食一次過食咁大嗰個南瓜。我睇到人哋post 晒相出嚟，就話係虐待兒童，真係我同意啊，係虐待兒童啊。根本佢就唔想咁樣做。並且佢都唔知點解自己要咁樣做，甚至乎你收到一啲盈利啦，你通過你嘅抖音平台又好，小紅書平台又好，乜嘢都好啦，你賣廣告嘅錢，你真係會俾翻個細路仔咩？即係個細路仔佢根本就唔明白背後個邏輯係點樣。而家澳洲咧就係第一個國家咧立法咧係唔俾16歲以下嘅兒童去使用呢個 social media 嘅，我覺得一個係好好嘅事情啦。首先，亦都係我覺得佢為呢一類嘅法律啊，即係法律界，我哋全世界嘅一個對 social media 嘅規限咧，踏出一個好大嘅一步。好似2024年開始嘅佢哋係，但係我覺得唔夠咯，因為仍然係好多漏洞。即係譬如你可以個 account 係唔屬於個細路仔，但係個 parents 仍然係可以即係拍到佢哋嘅即係一啲嘅相啊，放上去社交平台咁，其實一樣。即係我都亦都知道呢一樣嘢係難以去管制咯，但我唔覺得係冇可能，冇可能原因亦都係因為背後佢根本就唔想做呢一樣嘢，佢根本就唔想去管制呢一樣嘢。不過就算我喺呢一個即係 YouTube 呢個平台上面口水多過茶都冇用，係咪？因為世界永遠都唔會保護弱者，佢保護佢做乜嘢啫？係咪啊？甚至背後嘅商家都唔想佢出呢條法例啦。我點賣奶粉啊？我點賣尿片啊？我點利用 social media 呢個平台去賺更加多嘅錢啊？係咪啊？所以純粹你當我喺度出下氣又好，點都好啦。但係我都係覺得應該呢件事係一啲都做得唔啱。呢樣嘢係應該要受到法律去管制。